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內瓜子，繼續嚟玩 replay。今集係第5集，好似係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過咗一下個主線劇情啦，然之後就發現，暴風好似同呢度嘅負責人嗌緊交，就類似一啲計劃嗰啲乜鬼嘢啦。然之後，目前暴風係需要自己休息下。就真係自己冷靜下啦，咁我哋就繼續開始我哋嘅支線任務日常。咁上集嘅支線任務應該就係揾咗一個醫生啦，個醫生叫我哋去幫下佢去揾個人，睇下先。係吉村嘅工作室，喺車站建築右手邊嘅小巷入邊。車站喺邊啊？我諗下先。車站，呢度可以入去啦，呢度可能呢度就係車站啊！哎喲，原來呢度就係車站，我仲以為啲車站會喺好深處嘅地方，原來咁近。我哋入到嚟，哇！呢個車站好陰森啊！睇下先，呢度有啲咩呢？寫俾吉村嘅。有爆谷食喎，我都想食爆谷啊！好有科技感嘅一個地方，前面。呢期介紹我嘅好兄弟吉村俾你識，佢可以總之佢做嘢好勁啦，例如電源啊、電池啊、各種電子相關嘅嘢，佢都好叻㗎。呢期我聽講你有啲唔尋常嘅嘢，可唔可以俾我睇一下？我話唔得咧？如果我話唔得，得唔得啊？係，我有把損壞嘅槍，我要諗辦法將佢回復正常，咁我先至可以翻到去。邊個唔想翻去一小子？哈哈哈哈！可以發揮一啲作用，恐怕係只有呢把槍都好。俾我咯。係比較新嘅型號，但原則上係唔會變嘅，攞住唔會有事。但如果嘗試用佢，你就冇命啦。李奇聽暴風講，你係可以正常使用佢，係咪真㗎？係啊，佢嘅生物掃描器係損壞，所以我可以用。並沒有功能系統係壞嘅，但係生物掃描器係無缺嘅。咁點解你可以用到咧？做咩事？唔好亂咁喐啊！你一手線呢，就害死我哋全部人噶啦。啱啱講到邊度啊？我有一個動態線嘅原型啊，如果冇俾鳳凰公司搶走嘅話，應該可以修復好嘅。不過呢個電池嘅狀態有啲雜，我睇下係邊度出咗問題先。等陣，喂，演明啊，做咩事啊？我睇下出咗啲咩問題？呢啲咩問題？我嘅朋友阿德尼安點解啲資料會喺度？佢從來冇同意過捐贈器官，一定係有啲咩技術問題？冇可能㗎！呢個唔會出錯嘅。總之我哋查一下，睇下有冇你朋友相關嘅資料。呢個係回憶緊啊！OK，呢個係我哋嘅朋友。我哋回憶緊使用歡迎你目前登入嘅帳號為blah blah blah blah，祝你有愉快嘅一日。我哋去搜尋一下阿德尼安。要獲得授權。歡迎你馬石博士。咦？
咁我哋查看一下鳳凰郵件網絡，有咁多嘢睇嘅。馬石博士，你好。感謝各位，好，睇埋呢個。OK，好似冇嘢啦，係咪？咦？我啱啱用咗你嘅朋友資料對比咗一下，佢嘅資料的確喺呢個資料庫入邊，但冇咩咩程序流程處理就得啦。你按流程處理，我覺得咁樣做唔太啱。Sophie，我以朋友嘅身份同你講，你嘅事業先啱啱起步，你要咁樣做，你要好識得聽從，盡好本分，好好嘢啊！啲字真係好快，我而家都係見到乜就亂咁噏乜嘢噶啦。回憶完啦，回憶完啦。朋友，你仲好唔好啊？你點解搖嚟搖去嘅？我冇辦法解釋啱啱發生咗啲咩事，我而家應該好返啦。好啦，吉川，你嗰邊點樣啊？冇問題。新嘅系統利用咗衝擊嘅功能，亦即係話你打造理論上，我哋而家可以唔光憑理論行動，你要用武力解決。嚟記得小心使用，另外唔好忘記，如果佢喺人哋手裏邊嘅話就會爆炸，所以一定記得要讓佢嚟。係時候測試一下啦。好啊，測試，嚟，測試。好啦，反正訓練嘅人多都係，命中嘅話能量夠就可以。攻擊同埋反擊敵人都可以補充能量。反之，如果一味閃避，佢呢個完全就係克制我，我最中意嘅就係閃避，佢唔俾我閃避啊，係咪啊？太衰啦！點解可以唔俾人哋閃避㗎？睇下先。哦，槍手之心。哇！我要話你一句，李奇哥太型啦！即係要論殺人嘅話，都係鳳凰公司最在行。不過現階段嘅你只可以做到咁樣啦，唔換新嘅槍械用電池，呢把槍係冇辦法運用佢嘅技能啊！你可以製造新嘅電池嘛？我試過一次測試嘅時候就爆炸咗，然後炸廢咗佢條手臂啊！之後佢嘅器官相容度比較高啦，所以就借住佢實在大公無私咁樣委屈咗啲。係啊，當家嗰個人真係太強悍啦！為咗保住我哋嘅性命，佢連自己條命都唔肯要。的確，同你講，我想要搵啲電池翻嚟嘅方法。老班嘅步槍裏邊唔係有咩？係舊型號，不過既然步槍嘅電池嘅話，應該係足夠嘅。等陣你嘅意思係你要潛入白蟻幫嘅老巢之後，將佢哋嘅寶貝偷到手，即係要偷佢嘅電池。癲咗啊！你都我願意幫你，已經係一個瘋子嚟啦。唔緊要嘅，老頭子一定冇問題噶。我胸有成竹，有呢個家伙幫嘅話，絕對冇問題。我真係傻，居然以為你懂事啦，唔會講住賣命，只係俾朋友喘下氣。
好啦，李琪，我去屋企休息啦，就喺呢個地方嘅右手邊，我等陣去搵你。這小子恐怕呢輩都係咁樣嘅樣噶啦，唉，冇得救噶啦。我哋係咪仲要搵佢一啲事？係，我哋要搵佢呢個有咩啊？我有嘢要攞。我想睇下吉村嘅過去。點解會喺呢度嘅？觸碰咗鳳凰公司嘅底線，將人哋惹到扎扎跳，都冇咩特別。原因係因為呢啲電池。我拒絕賣咗呢啲嘅專利，之後結果俾人哋夾硬搶走咗。而家為佢哋槍械功能嘅係我開發嘅電池，而且仲係用嚟對付我呢啲本身幫助佢哋嘅人。沒有更慘，唔係，沒有最慘，只有更慘。哦，鳳凰公司嘅終端，呢度係鳳凰公司嘅終端嘛？仲係正常運作，至少足夠我哋掌握最新嘅資訊啦，哈哈哈哈。存取權限有限制嗎？一開始係冇嘅，但而家呢樣嘢對一般人嚟講衝擊都係太大啦。當家為咗大家嘅心理健康着想，之後先將佢搬過嚟呢度嘅啫。有需要嘅話，隨時過嚟呢度使用。我睇你應該有能力承受妥善處理呢啲大量嘅資料。OK， 我哋要調節器。醫生需要一個真空嘅調節器，佢託我過嚟搵你攞㗎。嗰個囊中有張調節器整壞咗，唉，真係浪費。OK，個醫生嘅名叫郎中。呢個最後一個啦，攞去啦，話俾佢聽，下次用輸血機嘅時候小心啲。我夠膽賭啊，佢用機器嘅次數簡直係要我用噴燈咁平凡。噴燈 LED 燈啊，真係唔知喎，唔清楚。多謝你啊，吉川。好啦，你要嘅嘢攞走啦，唔好嚟打擾我啦，俾我工作啦。工作狂，但係佢哋好似冇錢賺啊！佢哋有冇錢賺啊？佢哋OK。咦？我哋真係可以試用睇下先。我喺查看新聞。係咪真係第一集嗰陣時候嗰個爆炸？你不要命了，那邊都禁止通行。哦，老天，陰謀論者有緣沒緣，話唔定真係陰謀論呢。OK，已經儲存咗喺我哋部呢個係手機啊，唔係好清楚其實，但唔記得都算係儲存咗啦。咁呢度，等陣先。任務。有車站返去搵醫生啊！車站仲有人需要我哋幫手咩？應該冇啊。可能係右邊嗰邊呢，嗰啲人啊，我哋之後再過去啦。而家阿暴風應該等我哋好耐㗎喇。
唔係可以過去咯，咁我哋做咗先啦。暴風咩嚟㗎？唔識啊！狗狗仔，唔係惡犬，過嚟，好聽話喎。應該嗰個講過嚟嗰個係護士嗰個嚟嘅。哦，好溫馨啊！聖劍聖劍佢唔會咬人，只係太過護主。唔係，係暴風叫我嚟㗎，佢叫我喺外面等佢。唔使客氣，既然係暴風願意邀請你嚟嘅話，特別即係代表佢好中意你啊！我係維維羅里卡，我係李奇，我係新嚟嘅，仲喺極震驚中難以平復，係咪啊？我可以理解㗎，畢竟係一個突然嘅變故。你一定要記得，你並唔孤單，有咩心事隨時可以嚟揾我。車站係大家一個願意聆聽嘅地方。你講嘢有啲奇怪，似非常之平嘅心理諮詢師，自己啊，因為嗰個嚇講嘢，我好需要理解一下呢啲詞。嗨，小家伙，我唔喺度嘅時候又唔係喺度，乖乖地啊，唔一定好乖啦，係咪啊？我發現唔係我睇唔切啊，係有啲中文字有少少理解唔到啊，因為始終係比較書面。好，我哋讀翻一個建詞，呢一個建詞啦。做咩啊？唔好同我講你會想念我嘅聲啊！嘿，李奇，我有嘢俾你，快啲跟我嚟。暴風，唔該你哋繼續講，都可以休息一下，請自便啦。我就喺呢個房間窩着，係就唔係睇唔到啲中文，而係因為好多書面語，間唔中要理解一下呢個書面語係咩意思。遇到唔想做嘅事，千祈唔好勉強自己，知道嗎？好，你慢慢嚟先熟悉一下車站啦。如果同我傾偈話都可以，睇你啦。因為一時間要將書面語講成口語化嘅話，就確實係有少少挑戰。係車站，好，我哋過去先啦。我哋等陣再返嚟，有嘢執，有住士。呢啲服裝樣式各不相同，有啲縫紉手法係一樣嘅。我推測係維羅里卡應該有縫紉嘅愛好，會唔會縫紉呢？OK，我哋去車站睇下有啲咩嘢先。好啦，暫時喺車站應該係揾唔到嗰啲有啲咩任務，但唔緊要，我哋嚟交咗個任務先啦。嚟，醫生，我將調節器拎返嚟啦。終於啊，麻煩讓開一下，接下來交俾我。OK，佢可以熬過難關啦，至少可以活過今日。但係呢度有2名病人，佢哋都需要幫助。唔好意思啊，朋友，呢度嘅血只係夠一個人㗎咋。睇嚟要2個人都死，或者至少救一個，呢條數學題好簡單。哦，而家就唔好打擾佢哋啦。
對佢哋兩個嚟講，接下來嘅時間都比較漫長。呢份謝你就收下啦，機下回復正常啦，咁我就用唔到呢個啦。不愧係醫生啊！補血用嘅應該都係。如果可以嚟一杯雞尾酒嘅話，我咩都肯做。第2章完成醫生嘅任務。好啦，咁我哋返去搵一搵暴風先啦。暴風，我哋嚟啦！耶！我哋可唔可以同佢傾下偈先啊？暴風佢就喺間房等你，唔使急。你過去。呢嘅喉部點樣？佢喉嚨受傷啊？冇咩大問題，只係已經唔係我噶啦。你將佢出咗手，俾個提示我以前係歌手。你嗰下之後發生咩事？你唔係自願出手。係啊，好遺憾，我嗰時候都係咁樣覺得。我嘅聲音就係我唯一嘅價值。鳳凰公司出咗個高價買咗我把聲，我拒絕咗。第2日佢哋就親自上門，用武力奪走咗想要嘅嘢，一啲報酬都冇。報酬，我就咁樣變咗一個廢人，得到咗一張去萬人坑嘅單程票。但係暴風救咗我，將我帶到嚟呢度，然後佢拜託德川做咗呢個白聲頸圈啊，頸圈後來嘅嘢就唔使我講啦。暴風救咗我嘅命，除咗我之外，大概仲有10幾個人啦。佢點解要咁樣做？我唔理解。我哋原本係唔識嘅，因為暴風雖然脾氣好大，講嘢又大聲，但係佢就係咁樣嘅人。喺佢眼入邊，人人都值得擁有重獲新生嘅機會。但係咁樣亦都講，亦都意味住佢只會無止盡地咁樣對抗比自己更加強大嘅勢力，所以佢會搏上條命，亦都要保護好車站入邊嘅人。即使係鐵木，都唔可以否認佢鼓勵咗我哋所有人，因為喺佢嘅眼入邊，我哋每個人都係值得佢搏命嘅人。OK。呢度冇人，呢度嘅人冇俾幾多，但依然努力將自己嘅生活嘅地方打造成一個熟悉嘅樣。寶寶，我哋嚟啦！嚟，我嘅離奇好伙伴，將呢度當自己屋企得㗎啦。呢啲係我嘅收藏，你覺得點啊？好好，好好。嘢幾多下？我呢啲嘢算多？你講緊啲乜嘢啊？好多？呢啲全部都係我四周圍拎返嚟㗎，費咗唔少心機。以後再邀請你嚟聚一聚，但係而家呢，好啦，我唔催你哋四周圍睇下啦。真係好奇嘅話，你真係好好奇，你會對咩感興趣？我會對近嘅嘢有興趣。佢教咗我彈，講真啊，我覺得我幾有天賦。佢個名叫做吉他王，好，以後佢就叫吉他王啦，唔關我事啦。佢點解咁講？完全嘅手工製作，我會隨時更新地圖，用佢規劃一下巡邏路線之類嘅。
呢度係我休息放鬆嘅地方，最適合睇書、聽音樂同埋瞓一陣覺，哈哈。好似冇嘢嘞喎，係咯，冇嘢啦。睇完啦嘛，朋友，睇完啦，太好啦，好極了。嚟，跟我行。啊？點解仲有秘密通道嘅？你喺邊度？人呢？喺下面坐電梯，目前最安全。目前，我覺得之後就一段非常之長嘅劇情啦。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如果中意嘅話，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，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我係內瓜子，拜拜。